呢個世界咧，其實係一個虛擬世界。我哋咧其實有一個 Big Brother 睇住我哋，所以我哋就算係養隻狗、養隻貓當我哋嘅寵物，但係其實我哋只不過係呢個 Big Brother 設計出嚟嘅寵物。咁呢個同神學就好似有啲睇法有啲唔同。如果係咁咧，人類嘅歷史咁又係點啊？係咪一個喺虛擬世界裏邊先至有我哋？而家嘅電腦科技其實係而家先至啲人先諗到有呢個虛擬世界呢個 concept。我哋早一代人都冇啦。而家你睇電視劇，而家有啲咩穿越，嗰陣時啲人邊度識諗呢啲咁嘅嘢啊？咁所以其實喺呢個虛擬世界裏邊咧，佢講一個 Big Brother，咁 Big Brother 係咪真係神咧？因為神嘅全知全能啊，創造 Big Brother 咧，係咪一個我哋諗得到嘅一個高級管理員 manager 嚟嘅人啊？神學咧裏邊咧係神創造世界，就有呢個道德嘅意圖嘅，佢有善惡啦，有救贖啦。虛擬假説咧就冇嘅，純粹就係當實驗室咁樣整你哋出嚟咧，得閒就睇下玩下啊。咁所以咧神學咧就用神嘅子女，特別係即係擬人化。擬人化就係當神咧係一個人形咁樣嘅物體，就等你容易啲去了解。所以其實呢個世界咧，如果你咁樣講，咪即係我哋冇咗自由意志咯。咁又唔係喎，你可以裏面有決定喎。就算而家你玩嗰啲電腦遊戲咧，你可以設定你自己嘅角色嘅喎。啊，咁你又跟住可以自己係揸住隻 mouse 走嚟走去。所以咧，其實呢一個假説咧，我覺得就唔係成立嘅。就終歸咧，天地之大係有神，但係呢個神，我哋係點去明了佢咧，就比較難。每個人嘅領受唔同，所以咧就唔去深入去定一個説法係點樣。最重要咧就係呢個係一個創造者設計咗而家呢個，就一定唔係咩進化論，由馬騮變為人啊，一定唔係。中間只不過就係我哋唔明白，我哋就用我哋嘅有限知識去想像。就真係有一個數學家就話，好多人以為發明咗個方程式，其實你唔係發明咗個方程式，你係發現咗呢個宇宙奧秘可以用一個方程式去表達，就好似嗰個咩話，愛因斯坦發明就係MC2啊，係嘛？即係話呢個一從二就可以做到原子彈啦，即係個能量咧點去做一個質變啊？呢個就係佢發現呢樣嘢，唔係佢發明呢樣嘢。所以人咧，你可以喺你嘅能力裏邊咧去改變，但係最終咧係有主宰。